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點樣喺屋企做 DIY。因為咧近來咧好多人咧有傷風感冒啦、流鼻涕啦、喉嚨痛啦、瞓得唔好啦、呼吸又唔好啦。我咧就用咗我哋平時用開嘅樽啦，係咪 Yanliving 嗰啲樽15ml 嘅？咁用完之後咧，我就如果覺得個樽係 OK 嘅，我就唔使噶啦。如果需要就撒下去啦。咁咧呢個係15ml，我咧裏邊咧擺咗15到20滴嘅 RC，你中意15滴又得，如果你中意濃啲就落20滴啦。跟住咧就入滿 V6，係跟住咧就換咗個碌碌頭，係啦。咁跟住平時點搽咧？如果有傷風感冒、喉嚨痛啊、咳啊，跟住瞓得唔好啦，就用嚟碌頸，咁樣碌頸，同埋碌呢個耳背。同埋碌呢個手腕同埋心口擺入去咁樣碌個心口，同埋腳板底都得嘅喎。咁你咧碌多少少，如果你平時咧如果想保健咧，一日碌2次，是但身體邊個部分啦，早晚碌一次。如果你感覺有少少唔舒服咧，就一日碌4次。如果你已經哎呀病咗啦，咁樣咧你就起碼一日碌8次，如此類推。咁咧你就會覺得咧好快有少少舒緩啦，同埋碌下碌下咧，有時咧有機會好快又會 OK 咗嘅喎。但係記得咧要飲多啲水，同埋記得要瞓覺，係啦，食下啲維他命 C，咁就好快搞掂噶啦。大家都嚟試下，用翻原本嗰個樽就得噶啦。個碌碌頭咧 Yanliving 個 website 有得買噶啦，又或者你哋自己可以喺淘寶買都可以嘅。咁喺公司買都好方便。希望呢個分享可以幫到大家啦。拜拜。